呢件事超荒誕，呢個係超撚荒。今日會講一個90年代尾就收咗皮嘅一個邪教。Heaven's Gate 佢哋30幾人裏邊咧，就有10幾個男性嘅，為咗禁欲啦，佢哋就決定自閹嘅。佢哋冇強迫嘅，佢哋就問大家有冇邊位都有慾望想去自閹啊？切啷啷啊，因為係切啷啷嘅，有冇人想切啷啷啊？咁樣有嘅，跟我哋入嚟呢間房啊。跟住咧就話嗱，我哋啲男人會扯旗，我哋決定閹咗自己，咁啊精心教啦。跟住成班就講喂，有橋喎，啱喎，嚟啊，咪切啦，咪切啦，嚟啊，嚟啊，唔係唔切啊，book 個地方睇間房夠唔夠位？喂，邊個識剪啊？你做護士啊？你識唔識切就之後未切過？你係護士啊嘛？切啦，邊個切？第一個就係令到人哋有反應嗰個靚仔，咁就閹佢先嘅。咁閹下佢真係好超嚴重啊！咁佢哋就覺得唔得啦，唔得唔得，一定要去醫院啦。但係嗰啲送佢去醫院嗰啲人咧，喺途中因為驚俾人周到話你咩事，將佢嗰個蛋蛋掉咗落去。我屌你老味啊！咁慘喎，係送院途中。我唔知心諗 what the fuck 關咩事啊？生得靚仔有罪啊！